咁細路，我哋拉發埋都話冇有一個，因為佢真係即係背脊都有個聲。我知，因為佢話其實都係水嚟，即係水啱就啱。咁而家吉穿咗橋，基本上驚啲即係嗰啲水突出嚟，即係係啊喺第二邊出嚟。所以話不同嘅一個係贏咗貼住佢，之後禮拜一都話其實冇大嘅，我想去不我話因為咁樣就係嗰個位咯，係啊，你話佢唔係啊，但係佢話佢俾咖啡單場，因為佢就話因為佢要呢邊個比較快啦，基本上先可以做翻正常。直英雄式啊！哇，啲警力啊！但係你英雄式救唔到喎，係有啲係爭對少。有咁靚件衫 ，OK 啦。哇！好撚勁啊！
OK 啊，OK 啊。Last minute。哇！哦，輝哥，我都唔記得咗嘅。但係你行翻去Big Bang嗰啲講嘢。係啊，冇啊，你點都上我呢條跟坐的士落所以我咪 keep 住3次。之後咧，我上曼徹斯特市。佢哋又好。我因為我啲親戚嚟。你又好好啊，舒服啊。但係你話好啊，我住3日，因為變咗冇乜嘢。唔係好多嘢做嘅，但係好舒服。去個 Harbour 嗰度超舒服。睇下愛華頓先。同埋最多嘢食就係 Harbour。你覺得2日都夠啦？我好啊，2日唔夠啦。你去2個頭，之後去啱啱嗰邊冇㗎啦。呢條博物館都好想去嘅，都喺哈埋嗰邊。你湊住美孚都好難去呢邊。OK 嘅。驚啊！你開埋呢度咯。嘢嘛？